Hello， 大家好。咁大家睇到下邊嘅標題咧，應該知今日個主題係咩㗎啦。今日咧就廢話唔多講啦，因為今次我真係要講好多嘢，所以今日就嗱聲切入個主題度啦。係啦，但係附帶一提都同大家講聲啦。咁我知道今日個妝好濃啊，因為我試緊啲新嘅化妝品。咁我哋今次就首先講咗今個月我10至11月嘅我的最愛先啦。一個我的最愛咧就係依個 mask 啦，咁如果大家有留意我 Facebook 都知道咧係試用嚟嘅，係寄俾我嘅。咁大家如果亦都再細心留意都知道㗎啦，依個牌子咧就係同之前寄俾我 B5 Gel 個牌子係同一個牌子嚟嘅。咁依個咧就係生物纖維面膜啊，咁佢依度佢寄咗一盒俾我啦，佢一盒咧就有3塊嘅，佢咧一塊咧好多精華嘅真係。佢寫咧係一塊有50ml 嘅精華嘅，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一次過係一定用唔晒嘅。我係分開2次用咯，即係用完呢一塊 mask 咧，咁我就抌咗塊 mask 啦。咁佢入邊啲精華咧係多到咧，我啲精華雪咗落雪櫃啦，雪多晚。咁我第日攞 paper mask 浸濕晒成塊 paper mask 再敷咧，佢都仲有剩嘅，我仲可以攞嚟搽手搽腳。呢塊嘢真係好多精華，大家唔好以為咧佢個袋咁多精華咧，塊面膜紙就冇喎。佢塊面膜紙咧都係好多精華，多到爆炸。其實呢啲生物纖維面膜咧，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啦？其實佢就類似咧，類似我之前我啲最愛介紹過我啲啫喱 mask 咧差不多嘅。咁佢亦都係類似啫喱狀，但係咧佢就係會比啫喱 mask 咧更加堅韌啦，同埋其實我覺得啫喱 mask 已經好貼面嘅。如果要硬要比咧，我覺得啫喱 mask 係貼面度係90分，咁佢就90幾分咯。佢會再貼面啲，同埋啫喱 mask 有時佢已經係啜得塊面好實㗎啦，但係咧有時都會移少少位嘅，可能1-2mm 咁樣啦。咁呢個真係黐咗上面咧就啜實晒唔移位，所以大家用之前一定要即係吸翻好咯，唔係咧佢就好難再掹翻佢。呢塊生物 mask 咧其實就係咁，我而家照住個新聞稿讀俾大家聽啦。佢就係叫做高效抗衰老保濕生物纖維面膜啦。咁其實聽個名都知啦，其實佢就係有深度嘅保濕啦，同埋都有抗衰老嘅成分嘅。肌膚保持嫩滑啦，提高肌膚嘅緊緻力嘅。咁佢就話咧個皮膚都適用，自己就覺得啦。我已經覺得之前啫喱狀嗰啲面膜咧好吸收，好保濕，亦都好貼面嘅。但係我覺得依隻生物纖維面膜咧，比佢哋以我嚟講，我對佢哋嘅評價咧，比之前我推介嗰隻啫喱狀面膜咧仲要高啊！咁但係你話係咪高好多咧？之前譬如話，如果嗰隻我俾90分咧，呢隻可能就係97-8分咁樣咯。咁我覺得就係咁上下分別。多數我哋敷面膜咧就係注重嗰個精華噶嘛，反而我覺得呢隻面膜有啲特別啦。我覺得佢俾我嘅功效咧係佢嗰塊 mask 先係，佢嗰塊面膜紙先係精髓。頭先都講過啦。佢嗰袋精華係好多㗎，我第2次係要攞自己啲DIY 面膜紙或者棉花咧濕嚟敷嘅。咁我覺得個功效真係差好遠啊！佢嗰塊生物纖維面膜紙咧係會令到成個 mask 咧保濕好多，即係我覺得功效係真係有差，可能係真係1同2嘅分別。咁好啦，咁我上次啱啱 upload 嗰條我個冬季保養程序咧，大家都問啦，嗰2隻 B5 Gel 有咩分別啦？就係呢2隻啦。咁大家睇過幾次㗎啦？呢隻就係我之前自己買㗎啦，呢個牌子啦嘅 B5 Gel 好出名㗎啦，應該唔使我多介紹嘅。而呢隻咧就係頭先咧嗰個生物纖維面膜嗰個同一個品牌廠商咧寄俾我嘅呢隻 B5 Gel， 咁大家問佢哋有咩分別啦，同埋佢哋功效如何？咁其實我覺得2支 B5 Gel 都好保濕咯。咁所以話個分別其實我覺得係個質地同埋個質地有少少分別。咁我首先講咗呢支先啦，呢支就係純 B5 Gel 啦，咁佢就係深層保濕㗎啦。咁佢嘅質地咧就其實都好流質㗎，我可以滴俾大家睇啊！但係同埋咧，佢呢度有個好得意嘅，佢有個呢個塞嘅設計嘅，所以咧你個管咁樣攞出嚟咧，佢就會定住喺一個位咯。咁我哋滴俾大家睇，嗱，你大家會見到啦，佢好流質嘅。其實基本上咧，我自己用 B5 Gel 嘅咧，
嘅方法咧就係咁樣推勻咗佢之後，攞隻手印下全面，等佢吸收。因為咧我發覺咧，如果你就咁喺度捽推咧，佢就會好似有塊啲水就喺你塊面度流來流去，就唔吸收嘅。咁我就會推勻咗佢先，即係好似頭先我個動作咁樣啦，推勻咗佢之後印壓咧，佢就會吸收啦。嗱，而家其實已經要完全吸收晒㗎啦，但係咧佢係有少少黐手㗎。咁佢係有少少黐手嘅，但係真係得好少嘅啫。但係大家知我用慣啲滋潤性嘅嘢啦，所以我覺得佢個黐手程度好輕微，好易匿嘅啫。佢而家過咗30秒左右啦，佢已經完全乾爽晒㗎啦。咁但係咧大家都知啦，精華之前會搽通拿㗎嘛。咁我搽完通拿再搽佢咧，佢會比較再黐手少少嘅。但係佢個吸收程度真係好快，呢隻嘅吸收程度真係好快。頭先你見我印壓咧，佢30秒內咧，如果你塊面推勻晒印每邊咧印幾下咧，佢30秒內一定係全部吸收晒㗎。所以我係超推介，就係吸收力超快啦，都睇稀楞楞咁樣喎。佢保濕 OK 嘅喎，係勁嘅喎，200幾蚊60秒，我覺得真係抵用過好多專櫃嘅精華啦，同埋大家都知，即使係開價咧，精華類係唔平嘅。呢支200幾蚊60秒真係超推。大家而家冬天揾嗰啲保濕性高嘅嘢，但係又驚好立啊，驚厚啊，驚黐立立咧 B5 Gel 一定係你哋嘅第一個選擇咯。依支啦，依支咧就我唔係好清楚價錢，因為廠商 send 俾我嘅。咁依支咧就係30 ml 嘅啫，佢同樣有60 ml 嘅 size 咧。佢就叫雙 B 精華，咁點解叫雙 B 咧？佢就係 B5 加 B3，咁 B5 咧大家都知啦，係深層保濕啦。佢咧就寫 B3咧係可以有亮肌嘅效果嘅，即係啲啦冇咁暗沉啦，同埋咧佢可以防止細紋嘅出現嘅，即係佢係集合於又係同嗰塊生物纖維面膜差唔多啦，又係集合於保濕同埋抗衰老咁樣咯。咁而依支咧，我話點解會有啲分別咧？我嚟俾大家睇。但係依支咧，佢就係冇個塞嘅。大家睇到係冇得意咧。頭先大家你睇到我滴落去咧，佢嗱而家你睇到啦，佢係比頭先 B 嗰個牌子嘅 B5 Gel結身啲噶嘛，同埋佢搽嘅質地咧都係比佢厚身少少嘅。但係咧，你唔好以為咁樣咧，佢係立啲喎，完全唔係啊！依個牌子嘅 B5 Gel，所以我覺得佢好得意，佢俾我感覺咧，佢係更加爽身，佢比依個牌子嘅 B5 Gel 咧更加爽身，更加清爽。其實佢都有講佢係清爽配方嘅，10秒到其實睇下已經吸收晒啦，同埋咧大家可以睇下，佢係比頭先嗰隻咧更加清爽。依個就好得意嘅，佢滴出嚟嘅質地咧係結啲，同埋冇咁流身嘅，但係推出嚟嘅效果咧係比較清爽同埋更加快吸收嘅。咁如果講依支要30秒全吸收，30秒內全吸收咧，依支我可以話10零秒內佢就全吸收噶。所以我講佢哋係有分別，其實分別就唔多咯，1同1.5咁樣咯，但係真係有分別嘅。依支咧搽出嚟咧就會黐手少少，黐手啲。吸收力咧就30秒內乜都搞得掂嘅，30秒俾多佢噶啦。咁同埋佢嘅質地咧就會係流身啲水質好多嘅。咁而依支咧，佢滴出嚟嗰個質地咧就係結身啲啦，同埋冇咁流質嘅。但係咧其實係錯覺嚟嘅啫。佢一推開咧，佢基本上一推開咧，塊面已經全吸收，佢10零秒咧就吸收晒㗎啦，成塊面。咁同埋咧，佢嘅質地咧係會比依隻更加清爽。我兩隻都覺得咧保濕度係兩隻都好嘅。咁至於依個話有明亮肌膚咧，就我冇特別留意咯，因為 B5 Gel 其實我都主力 focus 喺佢個保濕個功效。咁如果大家你話佢有冇個明亮去暗啞嘅功效咧，就我自己就冇特別留意啦。咁大家睇下我啲片，睇下我呢幾條片有冇覺得我啲肌膚冇咁暗沉白咗咯。咁至於你話防止細紋出現咧，呢啲預防性抗衰老嘅嘢咧，其實好難話俾大家聽有冇用過抗衰老嘅嘢都知啦，係
你搽咗都唔覺噶嘛，你要好一段長時間日子你先知會唔會係真係抗衰老，所以抗衰老呢樣嘢答唔到你啦。但係如果譬如話，其實我覺得應該冇人嫌會 B5 gel 係會嫌黐手甚至笠㗎，係咪啊？咁但係若然大家真係怕 B5 gel 或者大家用過呢隻 B5 gel 覺得笠啊黐手等等嘅話咧，大家可以試下呢隻咯。其實兩隻都推介。咁跟住咧就到 Hanaka 嘅唇部磨砂膏啦，呢個都係試用嚟嘅。之前嗰條光肌大作戰嗰條片咧，大家見過㗎啦。咁呢個咧，我覺得都值得推介嘅。我呢個搣爛咗個蓋，我好粗魯啊！我嗰日咧唔知點樣搣爛咗個滴咧，所以而家咧好難掹嗰塊膠膜出嚟。咁大家咧千祈唔好抌到呢塊膠膜喎，唔係會你就咁吸過，可能會影響佢個衞生啊，會變質嘅。大家用咧買咗用咧，唔好抌呢塊膠膜。咁佢入邊就係咁嘅。咁我就唔多示範啦，大家想睇佢上嘴上面嘅效果咧，大家可以睇翻我條光肌大作戰片啦，因為我已經嗰時已經用過示範過俾大家睇㗎啦。咁呢個我都好中意嘅，呢個係因為佢價錢好平，我冇記錯又係幾廿蚊咁樣嘅，但係咧佢磨出嚟嘅效果真係好好啊！我冇試過用其他專櫃或者大品牌嘅唇部磨砂，我以前用唇部磨砂咧，多數都係用面磨砂，嗰時順便磨埋個嘴啦，甚至有啲 DIY 嘅方法咧，我就係用屋企嘅粗砂糖溝有時 mask 入邊剩咗嗰啲精華液咧，溝埋一齊捽嘅啫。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呢隻真係好好，因為 DIY 大家都知啦，DIY 啲嘢咧。頭一兩次個熱度喺度咧，大家係好勤力用啦。第三四次咧，熱情冷卻咧就少用噶啦。所以我覺得呢啲幾廿蚊嘅選擇，豪俾佢啦。同埋佢嘅效果真係好好啊！大家可以上次睇到咧，佢磨完出嚟咧個唇色會真係靚咗少少啦，同埋咧有啲暗沉位咧會淡一啲。因為成日以為咧磨砂乾喎，但係咧佢磨完出嚟咧嗰啲唇紋咧真係淡咗啲噶。一個禮拜。其實我呢排都懶咗，一個禮拜可能用一次嘅。其實我建議就而家咁乾咧，好似我咧啲唇紋爆裂咧，大家可以一個禮拜用2次至3次咯。咁個效果就會最靚，可能咁樣就可能可以成日保持到一個粉嫩 Pink Lady 嘅。仲有一樣嘢要注意咧，佢陣味咧真係好好味，佢係一陣咧好濃烈嘅士多啤梨嘅甜味咯。咁所以大家咧用嗰時要注意啦，唔好多口食咗。我唔知食唔食得㗎，所以大家要注意咧，唔好用嗰時多口食咗，因為佢陣味真係好惹味。咁好啦，講咗幾樣咧，都係試用嚟嘅。依個就係自費㗎啦，噔噔，依個大家見過㗎啦，見過2次添啊！我買咗佢以嚟咧，佢係我入冬以嚟最中意嘅粉底，但係佢真係貴。500幾啊！我唔記得咗啦，大家睇我條敗家片，我有講幾多錢，我唔記得500幾啦。咁啊試少少質地俾大家睇啦。咁咧佢咧其實佢依隻其實大家問我咧油肌啊混合肌用唔用得？咁其實因為阿瑪尼咧佢有幾條拉㗎，我依條拉咧就係。因為我同佢講我係乾，我想揾啲冬天潤啲保濕性高嘅粉底液，咁佢就BA 姐姐咧就推介咗依隻俾我，依隻咧就係阿瑪尼咁多個粉底液之中咧第2潤嘅，同埋第2高遮瑕度嘅。咁佢第1個最勁、最潤、最高遮瑕度嗰個咧就係 cream 狀嗰個，咁我就揀咗粉底液呢個，因為 cream 咧成日撩來撩去好麻煩啊。咁所以大家問我咧，油肌啊混合肌用唔用得咧？其實冇話如果你係油肌或者混合肌就唔推介呢隻咯，因為呢隻係潤嘅，驚你哋頂唔順啊。咁你如果真係對阿瑪尼嘅粉底有興趣嘅，你可以去翻專櫃叫 BA 姐姐同你講翻俾 BA 姐姐聽，就話我油肌嘅或者混合肌，我想係揾一隻係冬天可以用到啱我膚質嘅粉底，咁佢應該會推介。啱你㗎啦，咁呢隻就啱我乾肌㗎嘛。大家睇到啦，我啲青筋咧淺色咗好多，佢遮瑕度咧都屬於高㗎，同埋咧佢係潤嘅。咁咧
其他季節咧就應該一定要落碎粉㗎啦，但係我而家冬天依排咧依排凍得好快，同埋乾得好快，咁我就覺得咧依排咧我係落少少碎粉咧，定喺啲眼啊，即係落個遮瑕膏嗰啲位嘅啫。其實我就咁摸咧，而家我都覺得咧係接受到嘅，所以落唔落要唔要落碎粉咧就睇下個人啦。咁大家睇到啦，佢遮瑕度咧係屬於偏高嘅，同埋大家見我之前嗰條 Smoky Eye 嗰條妝片都會睇到佢個質地啊，易唔易推㗎啦。咁所以呢度亦都唔再多講啦。大家如果想睇實質上面嘅示範咧，睇翻上一條Smoky Eye 嗰條妝片啦。今年入冬以嚟咧，上粉上得最順利就係佢啦。佢不論咧用唔用濕上，即係我上次介紹過嗰個濕上嗰個手法咧，定係溝唔溝精華液、溝唔溝 cream 咧。喺咁乾嘅天氣咧，我都可以上到一個咧，我認為出得街嘅底妝嘅，所以我覺得佢滋潤度真係 O K 嘅。佢可以溝 cream 啦，可以溝精華液啦，亦都可以用濕上嘅。咁我其實佢單用已經夠力㗎啦，但係只不過我依排咧真係好乾，我亦都最近試緊一啲護膚品咧，就唔係我自己用開 Dr. Ci:Labo 嗰啲面霜，所以咧塊面咧有啲乾乾地嘅，即係。塊面有啲乾乾地，同埋有啲甩皮啊，所以咧我最近上粉咧一定都係濕上搭佢啦，又或者濕上再搭佢溝 cream 上嘅。但係我覺得咧佢真係值得投資。講完粉底液啦，又講翻護膚品啦。咁就係呢個啦，之前大家見過好幾次㗎啦 ，Dr. Ci:Labo 嘅眼霜，呢個都係我自費買嘅，舊嗰支已經完全揸乾晒啦，俾我抌咗啦。呢隻係新嘅，大家上次敗家片見過㗎啦。咁呢支眼霜咧，我已經其實講過好多次㗎啦，我已經覺得佢好好，少少俾大家睇。咁咧其實咧佢有呢個叫做唔知啲咩金屬頭嘅，咩咧佢就係咁樣攞個金屬頭按入去嘅。佢有一個附帶嘅手法咧，就係叫你其實咧就咁樣擠點，我自己咧就係咁樣擠咗一條。咁樣好似頭先咁樣一細條喺眼底啦，咁之後咧我就喺眼尾度點，用嗰啲所謂嘅鋼琴手啊，咁樣點勻佢，咁之後咧就用一個陰力係好輕力啊，咁樣拉上太陽穴，拉3下，咁之後咧喺呢個叫唔知咩金屬頭個面剩翻嗰啲咧，我就攞嚟搽眼蓋，之後咧就攞無名指咧。全部撻勻佢，咁我每晚都係咁做嘅。所以咧，大家要輕力咧就如果你太大力咧、太熱情咁樣對佢咧，佢個頭咧會越按越熱嘅，咁就冇咗成日話嗰啲凍頭嘅功效咯。咁所以大家要輕力用陰力，咁凡係喺眼部嘅產品都係要輕力用陰力。如果唔係咧，你用嗰啲按摩拉提嘅動作咧，就反而會傷到皮膚，令你出紋啦，就做唔翻。即係冇咗嗰個按摩拉提嗰個原意咯。咁我自己就好中意呢支，呢支已經係我第2支嚟㗎。講完眼霜咧，呢個產品咧就少講啦，因為我自己都比較少注重呢個部分嘅，就係呢個呢個唔知咩牌子嘅髮尾油啊，唔係髮尾油，呢個唔知咩牌子嘅頭髮焗油。咁呢個咧就喺百佳惠康嗰啲有得賣㗎啦，呢個都係我自己買嘅，咁俾大家睇啦。我可以用到得翻1/3嘅啫。咁其實咧，呢個好香啊！佢就好香嘅蜜糖味。我買呢隻咧就叫做豐盈滋潤系列高度蜂蜜護髮膜，咁就真係髮膜焗油類啦。咁佢咧就有幾隻嘅，咁我就買咗依隻咧，一用就覺得佢好正。咁但係咧，我就唔係攞嚟當焗油髮膜咁樣。多數焗油髮膜係1個禮拜用1-2次，甚至2-3次噶嘛。咁我依個咧最近咧喺呢個11月啦，我就攞嚟當護髮素用，日日用。咁就係所以咧，我就係自從我當咗佢護髮素日日用之後咧，我先發現過佢嗰個好處，嗰個奇妙之處啊！咁因為咧我之前買咗，因為大家都知啦，我之前漂咗頭啊嘛，漂咗成4-5次咧，成個頭爛晒噶啦。咁嗰排咧，其實大家漂完頭都知咧，頭嗰1個禮拜咧一定甩好多頭髮嘅。咁我成個頭都基本上叫爛晒。咁我就買啱啱屋企冇焗油，我就買咗一罌翻嚟啦。
咁但係咧嗰排其實我不嬲對頭髮嘅嘢我好懶嘅，咁我嗰排叫做勤力用咧，都係最多都係一個禮拜用2次，我通常都係一個禮拜用1次，甚至有時唔記得冇用到嘅。咁但係咧，點解我呢排依個月又係用咧？就係因為咧我啲護髮素用完啦，咁我又懶得買喎，用咗依間嘢先啦，咁我就日日咧攞嚟當護髮素搽。咁發覺咧，依排就發覺啲髮質有變好啊！唔知大家覺唔覺啦嚇？我自己就覺得我啲髮質有變好啦。咁就當然啦，佢已經原本已經係一執死草嚟嘅，點會就冇話咩回復光澤啊嗰啲咁奇妙嘅事情嘅。咁只不過咧，我最近就覺得我啲髮質咧係有柔順咗啦，同埋咧空氣感增加咗啊！有時有啲人咧啲頭髮咧未〜好似死貼貼咁樣咧，黐住2撇嘢咁樣喺個頭度嘅。咁我覺得用咗咁日日當佢護髮素咁樣用咧，我覺得咧我啲頭髮輕盈咗啦，空氣感又增加到嘅。咁同埋咧有柔順咗嘅，就冇之前咁死草。可能大家有個疑惑可唔可以日日用啊？咁同埋可唔可以日日用啊？咁呢樣咧即係視乎大家髮質而定啦。我啲髮質咧係染唔染都好啦，不嬲都好乾好弱，所以一染咧就會變死草嘅，就算漂唔漂都好嘅。所以咧我咧不嬲搽護髮素，甚至搽呢啲髮膜焗油咧，我不嬲係成頭搽嘅。我甚至連髮根咧，即係總之好似平時捽洗頭水咁，我成頭搽，髮根都搽嘅。咁對我嚟講咧就冇影響嘅，咁大家就呢個要自己留意。因為我短頭髮啊，我就算而家用咗成個月日日用咧，再之前有用咧，都係用咗2/3啱啫，所以對我嚟講咧，佢就唔會話叫做好用咯。我咁短頭髮咧，我日日成頭用咧，我都覺得 OK 啦。咁因為我本身短頭髮用嘅份量唔多嘛，咁大家好如果長頭髮長過我嘅。可以考慮下啦，咁就未必一定要日日用嘅，咁可能1個禮拜隔日用。咁跟住咧就到最後一樣我的最愛啦。咁最後一樣我的最愛咧，亦都係試用嚟嘅。唔知今個月唔知點解啊，承蒙各位 PR 嘅愛護啦，今個月唔知點解好多試用啊。咁呢個咧就係呢個啦，呢個神奇捲髮器，大家應該見過噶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參加一個試用活動啦，咁樣就去一個 event 咁樣，咁就攞到呢嚿嘢翻嚟嘅。咁我就點解會列入我的最愛咧？咁我覺得咧，佢比傳統嘅 Tom's 咧係易用100倍。先啦，我就係用咗1次嘅啫，就係攞嚟寫嗰篇試用文咧用咗1次嘅。點解咧？點解我話我中意佢，但係只係用1次咧？我陣間可以示範俾大家聽。呢個 Tom's 咧真係好易用啊，可以全自動嘅。如果大家有用過傳統舊式嗰啲 Tom's，應該都知咧，一條嗰啲咁嘅鐵棒噶嘛。大家最常遇到嘅問題就係因為咩咧？捲咗唔成攣啦，即係攣唔起啦。攣嘅持久度唔夠啦，過咗1-2個鐘甚至幾個鐘就散啦，甚至咧就辣落自己度啦。咁呢啲全部都係咧傳統 Tom's 會遇到嘅問題嘅。咁呢個咧就可以話一次過解決晒呢啲問題咯。二嚟咧 Tom's 咧係真係要練習咧先用得好，同埋用得熟手嘅。以上頭先我講嗰幾個問題咧，真係要自己練習咧，尤其是自己幫自己捲咧，係真係有難度嘅，真係要練習過咧，先可以捲出一個又持久啦，又成攣啦，甚至就同埋唔會辣到自己嘅。咁但係咧，呢個咧，所以我就覺得呢個易用100倍啦，因為呢個咧一嚟咧佢係唔會辣到自己嘅，二嚟咧佢係全自動咧，一夾執頭髮落去咧就成攣。而且咧佢有3個度數，佢係咩都自動化噶啦。咁佢可以揀 auto 嘅方向啦，即係你個捲咧捲邊邊啊。因為 Tom's 傳統嘅 Tom's 咧要自己校噶嘛，即係你捲左定捲右咧係要靠自己手勢調校噶嘛。佢呢個就有得校嘅。咁 auto 啦，同埋有得校秒數嘅0至12秒嘅0就叫做自定啦。咁我印象中就記得咧每個度數咧。每個度數就代表唔同嘅攣幾多度咧？通常咧 Tom's 咧我通常都係校最熱嘅啫。咁而家等佢熱咧，
就可以示範俾大家睇啦。咁點解我只係用過一次呢？都知啦，其實收咗試用品之後呢，就要交功課噶嘛。咁我嗰次寫嗰篇試用文之後，我就喺屋企呢，就捲晒成個頭都係攣。咁之後我就覺得呢，我呢個長度配搭攣頭髮呢，就好似師奶，即係捲完之後成個獅狗咁樣樣。咁但係我的而且確覺得依嚿嘢係好用嘅，但係佢唔。我而家依個長度就覺得捲完頭髮好似獅狗咁樣咯，所以我可能就會等我啲頭髮再長啲咧，佢先會真正出到。另一樣嘢要注意嘅地方咧，依個圈圈咧，嗱，佢就寫住咧依邊，而家鏡頭依邊依個畫面咧係對住個髮根嘅，你就唔好攞依邊佢直情有交叉嗰個字，就對住個髮根咧，唔係就有機會咧辣傷噶啦。咁而家咧我就是但拿一執咧。就捲俾大家睇，係咁樣嘅啫。嗱，依邊喺出邊啊嘛，咁就係咁樣。你想幾攣去到邊就個攣度去到邊就咁啦。咁佢就自動咧捲咗入去㗎啦，大家睇下。嗱，大家唔知聽唔聽到有啲咇咇聲嘅，你要等佢完全咇晒咧，先叫嗰個時間完成㗎。嗱，而家長咇啦，咁即係可以放開啦。嗱。你係咪好方便咧？平時咧，你搏命猛捲咧，都未必捲到個攣度出嚟咧。呢個咧全自動化，一攞執頭髮一入去過咗嗰個時間咧就得啦。同埋呢個攣度咧，係啊，大家如果用慣 Tom's 或者識自己 set 頭捲頭髮嗰啲咧，覺得有咩咁特別啊？好簡單啫嘛，呢啲攣度捲啊，係咯，你熟手就係咯。其實好多時咧，好多新手咧，唔識用 Tom's 或者啱啱學用 Tom's 係真係咧，未必一下就捲到呢個攣度㗎。但係而家佢一嚟就捲到呢度，呢個咧成條豬腸粉㗎嘛。呢啲咧就係 set 頭嘅攣度嚟嘅。咁我哋出街咧，當然唔要咁浮誇啦，就炒散佢。嗱，炒散佢咧就會變咗一個。呢啲波浪攣咯，你炒散咗佢咧，當你 set 晒成個頭咧，炒散咗佢咧，再落少少嗰啲定型啫喱或者定型水咧，咁個頭咧你就會變咗攣噶啦。咁咧，所以我覺得咧，呢個咧，真係值得推介嘅，但係好貴咯。咁就真係其實因為咧，佢嗰個全自動化嘅設計咧就真係好適合新手嘅，但係佢個價錢就唔啱新手玩咯。佢依個冇記錯要1680嘅，正貨係賣緊1680嘅，咁真係好貴。我自己屋企嗰幾支 Tom's 都係200零蚊，設計就啱新手，但係佢個價錢就唔啱新手嘅。咁就大家睇下係咪咁就要睇下大家係咪真係對頭髮型咁有愛啦。如果大家好中意玩把頭髮嘅，中意整唔同嘅花款嘅，咁我覺得依個係值得投資嘅。咁如果大家都話我平時好少捲頭嘅喎，我10年都唔捲，10年都唔 set 一次頭，去飲都唔 set 頭嘅，咁我覺得咁貴唔值得投資啦。咁而且咧，佢有一大好處咧，大家都知 Tom's 用完之後咧，嗰條嘢咧成條酷刑鐵棒咁樣好熱㗎。我自己係做 job 又好咩都好啦，我就會咁樣攞條毛巾包住佢咧，唔係咧，你做完咧，你都同我 set 完頭咧，你唔知等幾耐佢先凍噶嘛，我就多數咁樣攞條毛巾包住咧，就等佢涼少少，咧攞條毛巾包住咯，就掟入結噶啦，咁就唔會發生火警。仲有一樣好處咧，就係咧，你睇下，我而家已經可以咁樣摸，佢係而家大家睇到啦，我熄咗機到而家有幾耐咧？佢而家咧已經可以用手摸，佢係。熱咯，但係唔係辣手嗰隻熱咯，佢嗰個降溫咧好快。其實呢嚿嘢設計得任何嘢都好方便嘅，最唔好嘅係價錢。咁其實咧，今個10月至11月嘅我哋最愛咧已經完結啦，就係以上介紹嘅產品啦。今次係咪講得快好多先？咁但係咧，大家睇到個標題啦，就會有產品 reviews 嘅。真係多謝各位 PR 嘅愛護啦！唔知點解今個月咧收嘅試用係我歷來最高啦，咁今個月咧又加埋自己買嘅嘢咧，都幾多嘢 reviews 俾大家聽嘅，所以咧就今次除咗有我哋最愛之外咧，亦都有產品嘅 reviews 嘅，咁嚟緊下邊呢一 part 咧就係產品嘅 reviews 啦。好，下 part 再見。